係咩人係咩嚟嘅？就係變色龍嘅英文，唔係我作個名，其實真係叫做變色龍鑽石。嚇幾得意！咁之後咧見翻光咧，佢咧又會變翻呢個綠色嘅鑽石，呢個就係變色龍鑽石啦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子明哥。今次呢壇陣仗做咩事咧？好多人問我，你有好多唔同嘅寶石啦，同埋白色嘅鑽石，鑽石咧有唔同嘅顏色，咩 D、E、F、G、H、I、J、K 啦。咁但係其實咧鑽石咧仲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啊。咁我諗大家都知道㗎啦，最出名嘅咁梗係黃鑽石啦。但係我今次係唔講黃鑽石㗎。嗱，睇一睇有粉紅鑽石啦，綠色嘅鑽石喎，仲有啲好稀有嘅藍色鑽石，仲有一啲咧叫做變色龍鑽石。我諗咧一啲做咗好多年鑽石嘅人啦，都唔知咩叫變色龍鑽石。嗱，呢個名唔係我作㗎嚇，係 GIA 講㗎。咁我陣間咧會梳一張證書俾你睇。GIA 證書上面咧真係寫住變色龍咁樣㗎。中意鑽石啦，定係一啲專業嘅做鑽石嘅行家，呢個 YouTube 咧，我覺得係值得睇一睇嘅。嗱，平時咧唔同顏色嘅彩鑽，唔係好似好矜貴啊，或者你去一間鋪頭度，佢有一粒粉紅鑽石，咁佢哋咧已經煞有介事咁，係專門用一個色位擺起佢，咁就好貴啊，好有奢華嘅感覺啦。除非真係好特別嗰啲設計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費事講噶啦。今次見到呢度十幾件，全部都係彩色鑽石，唔計黃鑽石。黃鑽石嗰啲咧平啲㗎，唔好講廢話，即刻開始。嗱，今次咧首先登場嘅咧就係無數女士動心嘅粉紅鑽石。嗱，大家眼望落去，嗱，先唔講價錢，唔好講個款式先，望一望中間嗰粒粉紅鑽石係咪好粉紅啊？同埋咧，佢嗰種粉紅咧，我攞多粒俾你睇一睇，就是但呢一隻啦。嗱，佢個粉紅咧係粉紅得好自然㗎。嗱，我話重金禮聘咗法蘭西 model 同大家戴上手睇一睇。嗱，佢個粉紅咧係非常之自然㗎，因為呢啲咧全部都係天然嘅鑽石，有 GIA 證書㗎。天然咧就真係天然嘅，佢顏色咧好自然㗎。我又岔開少少話題啊，覺唔覺咧啲培育鑽石又係嗰啲實驗室啊、人工嗰啲假鑽石？佢哋咧多數啊而家都係賣白鑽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嘅科技啊，佢嗰啲粉紅啊、藍啊，佢嗰個顏色咧好奇怪嘅，即係藍鑽唔會咁鮮豔㗎嘛，藍到即係好唔大自然，有嗰個感覺，令到個人咧覺得一望就知你係培育鑽石。所以咧嗰啲人做鑽石咧都係圍繞住白鑽嘅啫，彩鑽咧佢哋係未做到啊，或者唔好話未做到啦，一望就知係假咯。即係你戴件珠寶首飾，你都係想俾人覺得好靚啊，係一啲珠寶，係一啲貴重嘅嘢，而唔係一望就望到假咁樣。今次咧款式就好多啊，我是但頭就拎翻頭先嗰隻先啦。嗱，呢一個款式啦，粉紅鑽石係貴重嘅，唔會話好大粒㗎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佢顏色咧係非常之自然啊，個粉紅色靚少少襯大佢啦。佢側邊咧都圍繞住一啲粉紅鑽石嗱，圍雙嚟㗎，玫瑰金嘅爪啦。咁呢一個咧係合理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想將嗰粒寶石 present 得更加好，即係表達得更加好，想成件嘢咧就靚啲，粉紅咧就更加粉紅。咁啊要小心咯。如果嗰間鋪頭咧就唔話俾你聽呢樣嘢，就咁話俾你聽，哎呀好粉紅好粉紅咁，而你隻眼又可能望得唔係好清楚咧，咁呢個就要小心啦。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咁話定俾你聽，嗱呢一個咧係用咗玫瑰金嘅托，咁所以咧令到佢顏色更加鮮豔嘅，咁我覺得呢樣又可以咯。咁另外啦，去到咁貴嘅珠寶，咁當然要有證書啦。好多時候啦，一啲咁貴重嘅珠寶，佢都有好多唔同嘅寶石啦、鑽石啦圍繞住佢嘅，所以你見到呢一個咧用咗好多梨形嘅鑽石、梨形同埋一啲小嘅鑽石咧圍住佢，感覺上咪更加奢華咯。戴上手嗱，戴到㗎，咁就好靚㗎啦，睇下係嘛？幾靚，粉紅色，淡淡嘅粉紅，唔係好鮮豔嘅粉紅，淡淡嘅啫。大家咧一眼望落去就望到佢一個好高貴嘅粉紅色。我哋個設計咧唔係淨係做戒指咁簡單㗎，我同大家同佢變形啊。咁咧你見唔見到呢一度咁得意嘅咧？戒指底都有鑽石嘅咩？唔係睇唔到咩？咁只要將呢度輕輕一拍，咁咧就拍咗上嚟。咁之後呢個位置輕輕一推，呢個戒指咧就跌咗出嚟㗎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一個有瓜子耳嘅粉紅鑽石吊墜㗎啦。係咪好得意咧？係嘛？幾閃！咁如果想轉翻做戒指咧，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咁樣噴翻落去，好咁樣去翻個位置之後呢度嗱會鬆㗎嘛。咁呢度一拍有個掣㗎，pan 到啪一聲，咁咧就做翻一隻好穩陣嘅戒指，兩用戒指啦。呢個要小心㗎，好多時候咧佢會噏工㗎。如果做得唔靚咧，要小心咯。咁其實我覺得係少少手工問題啫。如果你真係噏工嘅，其實師傅咧係可以 fix 到㗎。咁但係呢個要小心咯。咁師傅懶嘅唔 fix 咪唔 fix 咯。但係你注意嘅咁就叫師傅 fix 晒啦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好穩陣嘅，係喐都喐唔到㗎。你見唔見啊？喐都喐唔到，係好穩陣嘅。咁就師傅嘅功夫啦。好啦，呢一隻咧14萬幾，好大隻嘅呢隻戒指，粉紅鑽石嗱，唔係啲普通粉紅喎，全部都有 GIA 證書㗎。咁啊，再拎另外一隻嚟睇下。嗱，呢一隻平少少啦，但係呢一隻咧我就覺得中意粉紅色嘅女仔咧，就真係難揾啲嘅出面，唔好錯過。真係中意嘅話，點解咧？因為粉紅鑽石咁啊，梗係稀有好多啦。咁但係粉紅鑽石嘅心心就再難揾啲啦，因為呢一粒咧係一粒粉紅色嘅心心，心心難揾，粉紅鑽石又難揾。咁粉紅色嘅心心係有 meaning 㗎嘛？係咪？好多女仔中意粉紅心心啦，係咪？就好似 Hello Kitty 嗰啲咁樣粉紅色㗎嘛，就用一啲粉紅色嘅鑽石細細粒嘅就圍住佢。咁另外出面再圍一啲白色鑽石。如果齋圍嘅話咧，就比較普通啲啦。咁所以一邊咧就用一啲小鑽石圍繞，另外一邊咧係
用一啲馬眼，一啲梨形鑽石，咁成個心形咪幾特別啲啦，係咪？亦都係可以轉做吊墜噶咁樣啦，嗱可以做埋吊墜噶，幾粉紅呢個粉紅鑽石，800零蚊。咁另外啦，譬如呢一個，嗱呢一個咧，我就覺得奢華啲嘅，嗱佢價錢唔貴嘅喎，12萬幾，粉紅鑽石好大粒，中間粒粉紅鑽石70幾份啊，一粒個係咪靚先？正粉紅喎，咁一啲唔同嘅小鑽石啦，亦都係噶啦。呢個咧嗰個結構咧有少少唔同噶，不過一樣你飛到好穩嘅，就喺度啦，有個掣一拍咁樣之後，呢個咧就可以甩出嚟，咁擺翻落去。咁呢個咧有個窿，咁咧可以攝條鏈落去嘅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唔需要瓜子葉，呢一個咧就係底穿鏈啦，亦都可以做吊墜噶。好，我擺翻落去先，12萬幾啦呢一隻。嗱以粉紅鑽石嚟講咧，呢個價錢真係非常之貼地啊！咁大粒，唔係嗰啲好細粒嗰啲咧，10份20份啊，係幾十份啊，全部都。咁啊講埋呢一隻啊，嗱呢一隻咧又再經濟啲，10萬蚊。咁咧佢係唔同形狀啦，佢係梨形噶，佢仲啲好多唔同嘅梨形圍住佢。如果中意梨形嗰啲咧，我覺得呢隻咧係靚嘅。嗱呢個咧嗰個粉紅咧就冇嗰幾粒咁粉紅，係淺淺地嘅粉紅啦，但係好閃啊，見唔見啊？閃到嗱，我真係冇用閃閃鏡，我真係 iPhone 咗呢個，唔錯唔錯。好啦，睇埋呢一隻，嗱呢隻底啊，呢隻我覺得真係唔錯。嗱底又唔好咁講抵唔抵啦，我覺得真係唔錯。嗱呢一隻用咗啲中間啲 baguette 啦，即係有啲梨形啦，成件事好大體啊，同埋佢唔會平嘅，佢係有個弧形卜落去，有個層次感咯，同埋每一粒 baguette 啦，同埋個梨形咧都有個高低位，亦都可以噶啦，我都唔再講啦，就係可以變吊墜噶。至於吊墜靚唔靚咧，我就覺得靚嘅，但係每個人襯嘅嘢都唔同噶嘛，我就覺得如果你着件白色衫，一件粉紅嘅首飾咁就好靚噶啦，或者着件晚裝啫，黑色晚裝，咩珠寶都唔使，淨係戴一隻戒指，粉紅鑽石，成個貴氣感覺咪出晒嚟咯。個個都大大粒嘅時候，你就變粉紅鑽石，幾犀利哇！好閃啊，真係犀利，8萬零蚊係嘛？如果你求婚咧，好多人用鑽石求婚啦，我覺得粉紅鑽石求婚又係得意嘅喎，係嘛？有趣。嗱呢一隻啊，嗱呢一隻底啊，嗱呢一隻嗱4萬幾蚊粉紅鑽石，係咪佢好粉紅啊？但係講真嘅，呢一粒粉紅鑽石咧唔係話太大粒，30幾份 OK 啦，係嘛？粉紅鑽石呢個咧就輕少少啦，唔好太大隻，細細隻咁都幾靚啊，有少少款，唔係嗰啲咁悶咧，淨一粒個嘅粉紅鑽石咁樣，唔錯，4萬零蚊抵咯。嗱呢一隻就勁啲嘅，呢一隻咧7萬零蚊，點解貴咁多嘅呢粒？望下先，佢個粉紅係好粉紅啊！嗱，真係唔可以講笑，我哋嗰啲鑽石咧，你一個粉紅到，真係好粉紅靚到。嗱呢個咧因為細隻啊，所以咧就冇得轉吊墜啦。但個粉紅見唔見啊？嗱，我又好老實嘅，佢用咗啲玫瑰金做托噶，咁所以咧有個叫襯底啦，亦都係比佢個 present 更加靚咯。所以你見到個粉紅真係好粉紅啊，仲紅過我啲手指甲啊！但係就價錢咧貴唔貴咧？7萬零蚊，冇辦法，粉紅鑽石就係咁貴。咁但係呢粒大粒咯，幾大粒啊呢個？嗱50份，嗱中間粒粉紅鑽石50份噶啦。我覺得好彩啦，可以插齊到咁多唔同嘅粉紅鑽石嘅珠寶首飾。好多咧鋪頭淨係得個1兩隻噶咋，俾盡你咪10隻8隻，但係唔靚咯。好多都我哋幾靚，全部都靚噶。我專登咧就拎咗一粒冇咁靚嘅，咁但係平嘅，嗱2萬幾蚊，做咩事咧？專登同你哋 compare 下。嗱，如果冇對比冇傷害，啲粒都係粒粉紅鑽石。好多人都話呢粒粉紅鑽石啊，因為用咗玫瑰金托住啊嘛，都係有啲粉紅色嘅。但係咧一同我啲 compare 咧，好明顯嘅分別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哋出去買嘅話咧，都要小心啲呢度咯，唔好話粉紅就靚，咁就要真係睇下正粉紅。何謂正粉紅咧？我陣間解釋俾你聽。好啦，就講下耳環啦，不如你要知道粉紅鑽石咧一粒都難揾，你要襯到2粒係做到耳環咧係難上加難啊！2粒梨形嘅粉紅鑽石幾粉紅，即係上面再襯一粒梨形嘅鑽石做一個耳環。嗱呢一個咧唔買都嚟睇下，真係，因為佢成個設計啦，同埋出面咧係好少粉紅鑽石嘅耳環，因為襯到一對啊，一粒粉紅鑽石都難揾啦，仲要襯到2粒 grading 顏色大細都要一樣嘅時候，絕對係全場嘅焦點。粉紅鑽石耳環，你諗下，戴住一隻粉紅鑽石，我是但啦就呢隻啦，戒指加埋一個粉紅鑽石嘅耳環一對，幾靚。你話貴唔貴咧？10萬蚊2隻喎，即係每隻講緊5萬蚊啫喎。好，講完呢對，我又講下呢一對啊。嗱呢一個得意啦，做咩事咧？有啲玩味性質。頭先講嘅心形粉紅鑽石啊，另外再加粒綠色嘅心形鑽石，要襯到一樣嘅 size，一粒綠一粒粉紅，之後加啲馬眼，望落去幾精神咯。因為個顏色咧，如果好沉啊，即係頭先嗰隻咁樣啦，即係唔係好精神咯。嗰一個人係嘛？人梗係想精神噶啦。嗱呢一對嘅顏色夠精神啊啩，幾靚幾閃，一個綠一個粉紅，貴唔貴咧？嗱呢個價錢我覺得真係唔錯。好啦，我就同大家講一講粉紅鑽石嗰啲證書啊。嗱，我攞一張睇下。嗱呢一個咧70份嘅。好啦，出面咧亦都要小心啊。嗱，證書日期2024，嗱合理嘅。我之前咪話過3年內 OK 嘅，咁但係白鑽咯，白鑽最好就1年2年啦，我覺得最好就2年內啦。但係粉紅鑽石證書日期你冇得好強求半年內嘅，咁你半年內1年內啲梗係非常好啦，因為粉紅鑽石比白鑽稀有 N 倍。咁啊70份啦，叫做 faint pink， 即係粉紅色。出面咧有好多顏色咧，就係譬如 greyish pink、brownish pink， 即係佢嘅粉紅有啲色調。最貴係咩咧？最貴就係正色，呢個就係 pink，faint pink。呢個咧就係正色，就係得一個顏色嘅啫。譬如啊，嗱呢一隻啊，佢就叫 greyish yellowish green， 即係佢綠鑽，
但係佢有啲啡色調，亦都有啲黃色調，唔夠咧正式嘅 green 貴㗎啦。咁呢個要留意啦。咁呢個 pink 咁就冇咯 very good 咯。出面好多咧會話俾你聽，佢顏色靚咪得咯，淨度嗰啲咧唔使話太注意嘅。但我就覺得咁，佢都講得啱嘅，唔係最主要。但係如果想去閃靚咧，淨度就梗係唔可以忽略啦，啱唔啱先？所以呢一批咧，我絕大部分都 VS 嘅啦。陣間我同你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呢個 VS 1好靚仔啦，可以見到喂幾清張圖。正式 VS 呢個 cushion 咁亦都係啦 ，light pink 淺粉紅色都係正式㗎 ，very light pink 正式 pink。嗱，證書2019年頭先咪講嘅，佢唔係白鑽，佢係粉紅鑽，價錢唔平，所以咧賣出嘅機會係難嘅。咁所以咧日期咧就唔可以好要求好高啦。咁當然啦，我所有嘅鑽石喺呢度，全部我都可以幫你再出證書嘅。如果你需要嘅話，咁但係證書嘅價錢就實報實銷嘅，都冇問題㗎。我哋 JMM 幫你出咯。見到啦 ，VS 1好靚仔啦 ，Florence 係有熒光㗎。嗱，記住白鑽有熒光係平啲，顏色嘅鑽石咧，譬如黃鑽啊嗰啲咧有熒光係會貴啲㗎。所以咧亦都或者咁講啦 ，Faint 叫做好極微量嘅熒光咯，就同佢個價值咧相差太少啦，所以我就忽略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強熒光嗰啲咧係會貴啲㗎。陣間有㗎，同大家睇一睇啦。頭先咪話嗰個 brownish pink 嘅，嗱呢一個啦 light brown pink，嗱呢個咧就會相對平啲㗎啦。但係你見唔見到 VS2 70幾份，咁所以相對平啲咯。如果70幾份咧，平時出面好鬼貴㗎啦。如果咧一啲靚嘅礦啊嗰啲咧，呢粒分分鐘過百萬，真心過百萬。如果你話澳洲 Agra 嗰啲礦嗰啲咧，呢啲好貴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係微班咯。咁所以你會見到頭先嗰啲啦，全部都顏色咧好鮮豔粉紅好靚㗎啦。咁就仲有好多咯，好似呢一個咁樣啦，呢個 light pink cushion cut 咁就 very good very good 啦。咁就係咯 VS 1咁好靚仔咯。呢個我係又開嚟睇下。呢個又係啦 pink 㗎啦。頭先李型嗰個咯，咁就 fancy pink 啦。嗱30份細粒啲 faint pink 啦。嗱靚仔啦，2023年非常好。如果以粉紅鑽石嚟講咧，絕對合格㗎啦。唔好2015、2013咯，我覺得都已經非常好㗎啦。嗱呢一個咧，記得啦，呢一個咧就係頭先呢一對啊李型嗰個，咁就2張證書嘅，2粒30份都係 pair 啦，可以襯到做耳環，非常難得呢一個。嗱都係 faint pink，兩個都 faint pink，我呢對靚喎，好嘢。嗱呢個深深亦都係啦，正式嘅 light pink 啦 ，VS2 2025年喎呢個深深新嘢嚟嘅喎，11月。咁就仲有呢啲都係啦 faint pink 啦。好啦，講完粉紅啦，咁啊不如講下綠色啦。嗱綠鑽咧唔多嘅，主要咧就係呢3隻。咁其實綠鑽咧就一定係後面咧一定有襯底咧，咁就會令到嗰粒綠鑽咧更加綠啦。咁但係有證書嘅，咁就大家就知道究竟呢一隻咩綠啦。嗱呢一隻見唔見啊？個綠色幾自然幾靚，好有大自然嘅氣息啊！呢一個亦都係啦，綠鑽係中間，而佢用粉紅鑽石咧圍住粒綠鑽，出邊咧就用白鑽圍住，亦都係噶啦，可以轉做吊墜嘅嚇，做吊墜都得㗎，幾靚。咁做戒指又如何咧？嗱綠鑽好特別啦，係嘛？幾靚，真係真係好靚喎，好大粒2卡呢一粒綠鑽，所以亦都係貴嘅原因。你話好貴咩？15萬綠色鑽石喎 ，OK 啦。即係你屋企可能有白鑽，你有唔同嘅形狀，你有冇綠鑽咧？咁你個 collection 咪欠缺咗綠鑽咯。粉紅咧係咪？陣間仲有啲得意嘢啊！嗱呢個咧就平好多啦，8萬零蚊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細粒啲啊，一細粒嘅時候咁梗係平啲啦。咁所以俾啲一粒咧就平好多㗎。同埋咧個綠色左邊咧係深啲嘅，右邊淺色少少啦。嗱冇對比冇傷害嘅。頭先齋睇啲粒咧個綠色咧都好舒服，淺色啲但係好舒服咯望落去。但係2粒拼埋咧左邊就靚啲咯，但係價錢真係相差倍㗎啦。翻西 model 戴上手睇下邊粒靚啲先。嗱上面咧啲粒啦個顏色係鮮豔啲嘅，但係咧個設計兩個差唔多，我就覺得各有各啦。我覺得係 OK 嘅，始終綠鑽唔係咁多人有啊。如果你帶出街嘅話咧，或者食飯啊，一定係眾人焦點嚟㗎啦。如果你 humble 少少嘅，咁你咪戴喺心口度咯，係咪先？但係譬如你話啲食下飯啊、聚餐啊嗰啲，其實你可以成隻手乜都冇，之後一隻戒指，好多人咧戴好多戒指喺手㗎嘛，你乜都冇，一隻戒指，成枱其他人俾你 KO 晒㗎啦。粉紅鑽咧就係有咁嘅魔力。譬如出面有啲寶石都係好貴㗎嚇，貴過呢啲添。咁但係寶石嘅話咧，佢冇咁閃啊，佢好靚。你個寶石閃啊梗係閃，但係點閃都閃唔到鑽石㗎嘛。我又講下呢個啊嗱，淺綠色鑽石，所以咧佢都係綠色嘅喎，佢淺綠色，咁所以亦都係佢平嘅原因啦。佢唔係好夠深啊，咁但係咧又有少少得意喎，淺綠色都唔錯啊。咁但係就平好多咯，5萬零蚊。喂，你5萬零蚊啊，出面點會俾到一粒綠鑽俾你啊？最多俾粒 K 啊、LMN 啦，嗰啲分分鐘都冇 GIA 添。好啦，又講一講，好少有嘅呢兩隻，我都得2隻啫。藍鑽冇錯，藍色鑽石細粒㗎，啱啊，係細粒㗎啦，唔平，一粒15萬，一粒12萬。藍鑽呢一隻係藍色，好靚嘅藍色，用咗啲異形切割帶圍住佢啦，亦都係用粉紅鑽石圍住佢，再用啲白鑽石可以做吊墜嘅都係。呢一個點解平3萬零蚊咧？佢淺色啲，亦都係要異形切割㗎。其實都唔使好睇嗰個托㗎啦，因為個托咧都係點綴啦，主角都係粒藍鑽，細粒係合理嘅。因為如果藍鑽大粒嘅話咧，真係不得了㗎。好明顯上面啲粒靚啲嘅藍鑽石，下面嗰粒咧就淺藍啲啦，但係都係藍鑽，上面嗰個梗係靚啲啦。咁爭3萬蚊，你覺得邊粒靚啲咧？我就都中意啲咁寶石啊、鑽石啦，當係收藏啊，或者係一個 collection 咧，我覺得係值得擁有。人生在世，區區幾十年，覺得靚嘅、中意嘅有多。
多餘錢嘅係嘛 KO 佢咯，係咪先？如果真係有多餘錢啊，即係唔好夾硬嚟啦。藍鑽石10零萬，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，就算你話唔係話買嚟戴啦，收藏其實我都覺得得㗎。同埋呢一啲藍鑽咧，睇一睇佢證書，不如睇下先啊。睇睇呢一個藍鑽石證書30份，嗱正式㗎，唔係嗰啲咩 Gradish 啊嗰啲唔靚嗰啲。嗱呢一個正式 blue light blue 嚟嘅呢個，嗱正度 VS2 excellent very good，靚仔啦，係咪先？2024年呢個價錢買到天然嘅藍色鑽石，同埋佢嘅顏色咧夠鮮啊。出面咧有啲藍鑽咧，佢好 Gradish 嘅，即係好灰嘅，咁所以嗰啲就係麻麻地啦。戴起上嚟咧就我又覺得顯色係會即係鮮色啲會比較靚少少啦。好啦，最後一隻啦，我覺得係少少壓軸啦。我睇下張證書喺邊先。嗱呢一粒石咧特別在係咩咧？我要攞翻張證書，如果唔係咧得我講咧，你哋唔信嘅。等等，就係呢一隻啊！你可能會問嗰啲色咁深色嘅中間嗰粒究竟乜嘢鑽石嚟㗎？真係唔貴啲一粒綠鑽。綠鑽有咩特別啊？我有大粒啲嘅綠鑽啦，係咪先？大家睇一睇張證書，就係傳説中嘅變色龍鑽石，極度罕有。你行運成個香港，如果你揾到，麻煩你賣俾我，真係揾唔到㗎。2025年證書好新嘅，咁就一粒梨形啦 ，Fancy Dark Grey Yellowish Green。嗱頭先咪話有兩個色調嘅，唔係太好嘅，但係呢一個咧有啲唔同㗎。陣間再講。嗱呢粒好清啦 ，VVS1 清到爆炸。呢一粒係 Strong Yellow 啊，好勁嘅強熒光黃色啊，係另外佢加分嘅地方。點解會加咧？望望佢 comment，佢顏色 of this stone 佢會 change 㗎 ，temporary when heated。當呢粒石啦加熱嘅時候啦，佢會轉顏色啊，或者咧 left in dark，即係喺一啲好黑嘅環境啦。Of a period of time，大概如果你真係全黑嘅話咧，佢吸收唔到嗰啲光咧，佢係一段時間啦，幾個鐘啦，佢咧就會變色啊。所以呢一種咧就叫 trade as chameleon。chameleon 係咩嚟嘅？就係變色龍嘅英文，唔係我作個名，其實真係叫做變色龍鑽石，就係呢粒啦。當佢加熱嘅時候咧，個顏色咧係會轉變嘅。而家你梗係唔會燒佢啦，係咪先？做咗隻珠寶首飾，你會燒佢噶嘛？千祈唔好咁做。可以點樣做咧？你可以如果喺屋企擺喺個保險箱，唔見光幾個鐘，一拎出嚟咧係會變黃色噶。因為時間關係啦，我咧就影咗段短片俾大家睇下，佢會變咗黃色噶。你睇下幾得意。咁之後咧見翻光咧，佢咧又會變翻呢個綠色嘅鑽石。呢個就係變色龍鑽石啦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去一啲宴會場合，大家可能飲緊酒，你戴住呢隻戒指，啲人問你咩戒指嚟㗎？咁得意，隻顏色點解咁得嘅？咁之後咧你就攞個酒杯裝一啲好滾嘅熱水，即係茶水啊熱水，之後咧將粒鑽石咧輕輕咁樣，嗱唔係浸落去啊，輕輕咁樣喺個玻璃杯側邊貼住，就會慢慢變咗做黃色。之後拎出嚟嗰一陣又會變翻綠色啦。呢一個係咪一個增進感情、打開話題嘅戒指咧？好神奇啊！另外啦，我再同大家睇一睇一樣嘢，點解我哋呢啲咁有心機整得睇先嚇？嗱一個365 Hz 嘅普通紫外線電筒啦，淘寶淘翻嚟嘅。嗱普通紫外線，嗱睇住啦，唔好眨眼啦，見唔見啊？佢係超強黃嘅熒光，佢嗰個證書都講咗啦 ，Strong Yellow。嗱大部分嘅鑽石熒光咧都係藍色嘅，你見唔見啊？嗱真係有圖有真相。你話指明哥啲戒指咁搞笑，有冇搞錯？用啲咁多熒光鑽石圍住佢嘅，有冇搞錯啊？鑽石熒光喎，嗱呢樣嘢咧我又要講啦，呢樣嘢咧我真係無辜啊！好多時候頭先我咪講過嘅，我係想件嘢靚啊嘛，側邊嗰啲咧係粉紅鑽石嚟㗎，粉紅鑽石即係有啲顏色嘅鑽石，熒光係貴啲㗎，更加靚㗎會。嗱大家再睇一睇，哇你睇靚到見唔見啊？靚啩，絕大部分我諗100粒做咗99粒都係藍色嘅，而呢粒係黃色㗎，你睇靚到我都唔敢熄燈，如果熄燈仲勁啊，不如我試下熄燈啦，橫掂都係啦，等等啊，熄少少啦，好難全部熄晒㗎嘛，係咪先？黐線嘅咩？就乜都睇唔到啦，明唔明？嗱而家呢一個係一個比較暗嘅環境啦，唔好話全黑啦，係咪？成個燈膽咁勁唔勁？唔好照住，因為照住咧佢太光啊，太熒光啊，咩都光晒，見唔見啊？幾靚個熒光，靚到開翻燈先。如果唔係啲人以為我做乜？好特別呢粒鑽石，咁你話咁特別嘅鑽石嗱 GIA 都有寫㗎，唔係我講啊，係嘛？變色龍鑽石，你話好貴咩？咁啊8萬零蚊咯，唔貴啦係嘛？綠鑽石喎，變色嘅鑽石喎，紫外線會變色，頭先都大家見到啦，佢係會加熱都會變色啊。咁當然你唔好用火燒佢啦，係咪啊？黐線咩？啲人係會隔住一個物體，咁就喺下面燒，純粹係令佢周邊嘅溫度加熱，而唔係直燒佢啦咁樣。所以呢一粒係好得意㗎，專登咧趁呢個機會俾大家睇一睇咯。因為你下次問我要翻同一粒，我都真係揾唔到。如果大家揾到嘅，麻煩通知聲，我即刻跑去買。其他我就唔講咁多細節啦，我費事個 YouTube 咧太長氣啊。如果你中意粉紅啊、藍啊、綠嘅鑽石咧，而性價比係極高嘅咧，咁就我覺得呢度係值得你過嚟睇一睇㗎，真係值得睇，全部都非常貼地個價錢，即係都貼地啦係嘛，2萬幾蚊有，5萬幾蚊都有，因為呢啲係珠寶級係天然㗎，同埋係有 GIA 證書㗎。有幾隻咧我係好中意㗎，冇得傾㗎呢隻變色龍鑽石，我一不可再，比我之前咧講嗰啲咩 Botswana Type 2A 嗰啲都已經好難揾㗎啦，呢個變色龍更加10倍難揾。嗱你考下你身邊做鑽石嗰啲，你問佢我想要粒變色龍鑽石啊有冇？佢都唔知有乜，可能佢睇過我呢個 YouTube 啦，可能知啦。呢啲幾萬蚊粉紅鑽石喎，呢個綠鑽5萬零蚊，藍鑽15萬，好似呢粒都靚啦，10萬蚊幾靚啊粉紅鑽石。你諗下喎，佢唔係淨係中間嗰粒喎，做側邊嗰啲咧，呢個價錢我覺得真係非常
無敵歡迎 battle 啊！做呢啲咧一對嘅粉紅鑽石耳環2粒喎，非常唔錯。咁好啦，我費事講太多啦，再講我唔知講幾耐啊！我指明嗰個鋪頭咧就喺中環威靈頓14號地下，係地鋪嚟㗎，地鋪平過樓上鋪啊，仲更加多唔同嘅選擇添，仲有啲好特別嘅鑽石啊！如果你有任何鑽石、寶石、求婚戒指、結婚對戒嘅問題，歡迎隨時聯絡我，香港電話985888858啦，外國嘅朋友咧可以寄貨添㗎。如果你中意呢個 YouTube 嘅，希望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，拜拜。